唉，又翻嚟啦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Kenny 班小頻道。咁咧，我哋今次咧再嚟到呢個影好啲先，綠油雅居係翻嚟啦！我哋再次翻嚟，好，我哋而家準備邊架最快，我哋就上。咁我哋等陣有車再講嚟啦，上車啦！我哋好咁咧，我哋咧而家第一程咧就係上次我哋最尾嘅一程42號 C， 係啊。時間只有這麼多，叫安哥會否比較傻？臨尾跟你再拖拖，叫安哥門未鎖。由此只要叫安哥再安哥。我嚟到啦。華園村，唉，咁咧呢度咧好多巴士啦，係啊，咁我哋而家睇下邊架嚟先。好，35A 上車啦。年月很餓，沒太多仍然能保衛。我哋啱啱已經睇咗咩站落啦？咁咧就係應該呢個嘅旺角站，哇！咁聽個名都知多車啊。咁我哋等陣多咗咯。好啊，咁咧我哋已經到呢個旺角站，我哋而家準備等第二架車嚟。咁我哋睇下先，唔該。哇，好多人。咁咧我哋第3程咧就係呢架嘅268X 嘅，咁咧就係去呢個嘅西九龍高鐵站啦。咁我哋而家睇下邊個站落車先。我哋而家咧就係睇咗總站落車嘅，咁我哋就唔夠站，即係要補站啦。咁我哋到時再講，拜拜。真慶幸我被你珍惜過。滿天純白紙碎，預告原調奇妙晚上。得3，因為我哋上一程車 search 到呢個得3係最快開嘅，所以咧我哋一落車就跑咗過去得3啦。而我哋冇睇到佢嘅目的地同埋佢途經嘅地方去邊，所以我哋上咗呢架得3之後就唔該晒。哇，14個3，好啦。咁咧，我哋啱啱咧已經上呢架得3啦。咁咧，呢架車咧就應該係喺呢個嘅大埔超級城落10個站。咁我哋多咗啦。沿途將一切逆流轉化能量，為了來年安哥拼命無恙，全幻想時間只有這麼多。跟你再拖拖，叫安哥門別鎖。如這一晚再安哥，也只可相隔星河。請記住我，共你開心過，沒錯。人世邊個最初初，叫安哥太天真太傻。奇怪今晚叫安哥叫得充滿熱血，是你跟我和你深信叫安哥會安哥保管好這團火，就算此時離了座，定有一個未來能伴着過。好，唔該。喂，好落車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咧暫時咧就第4程就到呢個大埔超級城嘅，係啊。咁啊，我哋咧嚟緊咧就會喺度準備坐最後一程，咁要補站。喂，等陣睇下最後一程係咩先啦。咁咧，我哋之前咧因為咧第2程定係第3程啦，我哋就冇咗5個站，所以今程咧我哋就要搭翻15個站。所以我哋而家仲未有車嚟，我哋等咗5分鐘到。好，我哋睇下先。73，喂，上車73，係去邊㗎？係去邊㗎？
唔理啊，上咗先啊，上咗先啊。唔理，我哋睇下先而家。唔該。好啊，應該好似係一個站嘅啫，我哋而家睇下先。好啊，咁樣我哋啱啱睇咗啦，原來仲有啱啱好10個站。不過咧，我哋要補程，因為咧，即係我哋要補站，所以咧，我哋應該補咗5個站到。咁即係我哋到大埔工業村咧，就要坐多一程5個站嘅。咁我哋到咗再講，拜拜。時間只有這麼多，叫安哥會否比較傻？臨尾跟你再拖拖，叫安哥門未鎖。由此只要叫安哥再安哥刻意蹉跎，一切又會由頭開始過。哇！咩嚟㗎？哇！我自己都唔知我而家去咗邊啦。咁咧話住呢個就係呢個嘅我哋搭面啊73，就嚟呢個唔知咩，我都唔知咩啊，大埔工業村啊，係啊。咁咧而家我哋都唔知坐咩車出去啊。呢啲仲有得開嘅，我唔知啊，應該未開啩。係，我哋而家揾車出翻去先。我哋仲要補多5個站嘅，係啊。咁我哋咧已經係啦，就依架嘅72號 A 係啦，撻車啊，咁我哋上車啦。唔該晒。咁咧，我哋咧而家已經睇咗個站數咧，就應該喺呢個大埔大宏街度落嘅。咁我哋係啊，到咗再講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到啦。好啦，我哋到啦。我哋到啦。好，哇！呢度，哇，好大自然啊！呢度一落車，哇！一落車就係草。咁我哋今次嘅結尾咧，就係呢個乜鬼啊？呢個大宏街，係啊，我都唔知邊度嚟嘅其實。咁我哋咧，今次咧，我都唔知點樣出去。其實咧，我唔想喺度做結尾咯，因為咧呢度就太荒涼咯。我諗都完㗎啦，我喺度講埋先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而家咧啱啱就決定咗，就算啦。我哋就係呢個嘅呢度75號 K 啦。咁我哋就係呢個嘅，我哋而家喺大宏街，咁就係喺呢個嘅大埔運頭角里，就喺嗰度落嘅，係啦。咁係啦，咁我哋等陣有車嚟再講啦。我哋當埋一程，我哋加多程啦，因為實在太荒涼啦，冇辦法。咁咪等陣車嚟再講。車嚟啦，車嚟啦，好開心啊！上車，唔該。人世邊個最初叫安哥太天真太傻，奇怪今晚叫安哥叫得充滿熱血，是你跟我和你深信叫安哥會安哥保管好這團火，就算此時離了座，定有一個未來能伴着過。哇！好啦，我哋到啦，終於。咁咧，我哋咧係，我哋啱啱就係坐呢架75K，終於啊 ，finally 啊，最尾一程啊！今次真係總站啦，唔係總站，真係我哋嘅原嘅位置啊！咁咧，我哋咧就係呢個嘅運頭角，哇，痛運頭角里，我哋下一次咧就喺度開始啦。唔知影唔影到好大壇啊！而家。咁我哋今次就大概我諗坐咗3個鐘度啦，因為我哋其實補一程加一程，因為嗰度實在太偏僻啊，我哋下次開始唔方便。咁我哋
記住 subscribe、share and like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講，拜拜。